如果話呢間屋總佔地200幾方，370萬，可唔可以打動到你啊？呢個業主真係任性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呢間屋本身係2塊地嚟嘅，呢個花園係其中一塊地，攞一塊地去做一個花園，你話佢任性啊嗱？呢間屋總佔地116方，呢度85方，實用2塊地加埋，中間呢個位置超過203方實用，而且呢度呢係會入車嘅。呢個門口開着晒之後，呢個花園可以停4台車啊！呢間屋裏面嘅格局呢，自住格式亦都 OK 嘅。我哋呢度呢邊呢就116方噶啦，4間房間，簡單執入住，其實住嘅話好舒服嘅。我知道有好多廣州啊同埋深圳嘅客戶呢，一直都係想揾呢度大花園大佔地嘅單價。呢間屋你哋就唔好錯過啦，簡單執就可以住噶啦。有諗法嘅過嚟睇睇佢。